今日我又嚟做雞啦，係咪好期待呢？今日帶俾你哋嘅係栗子炆雞。秋風起，而家正係食栗子嘅最佳季節，粉粉糯糯嘅栗子配上鮮嫩嘅雞肉，哇！連啲汁撈飯都可以掉3大碗啦。首先將隻雞洗乾淨，跟住洗出嚟切，18個刀工，斬到一碌一碌。記住斬好之後咧就要吸乾啲水分，如果唔係一陣就會變成水汪汪個。嗰個係邊個嚟嘅？問你有冇水啊？邊個嚟嘅咧？評論區話我知。跟住醃製就簡單啦，經典老廣配方：鹽、糖、胡椒粉、生抽、生粉，仲有鬼跟味啊！跟住撈勻佢，然後加啲花生油鎖住水分，醃一醃。今日呢味嘢至高境界就係雞肉嫩滑，栗子唔爛。今日我就將呢個秘訣話你知，跟住嚟。想呢個栗子達到又粉糯又唔爛嘅效果，先將佢煮15分鐘。跟住係經典環節，起鑊燒油煎雞，開大火煎到個兩面焦黃，然之後落薑葱蒜，繼續爆到個撲街，然後喺呢個 moment 要爆啦！哇！一瞬間啲香味就爆出嚟啦，跟住加入柱侯醬，炒出佢個醬香味，跟住煮好個栗子，連水就一齊倒埋入去，冚翻上蓋之後轉翻中火燜佢15分鐘就搞掂晒啦！哇，夠鐘啦，聞到好香啦，睇睇先，哇，真係香到撲街啊！嗱嗱聲去裝飯啦喂，哇，真係正啊！嗱，呢味嘢咧，我建議大家唔好經常做啊，因為好嘥米飯噶。